Hello， 大家好，明仔啊，好耐冇見。今日咧，我嚟到三鄉嘅萬象郡泊岸，影一個3房2衛嘅租盤啊，105方嘅3房2衛。如果中意3房2衛嘅朋友咧，就可以睇過嚟啦。咁呢間屋咧保養得比較新淨，而且咧租金係2100蚊嘅3房2衛，睇下係咩樣嘅啦。我哋等下就上去。嗱，呢個屋苑咧，我哋可以見到呢邊咧好多人喺度打麻雀啊！如果中意打麻雀嘅香港街坊咧，咁揀呢個小區咧一定冇錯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上去間屋睇下係咩樣先。OK， 我哋而家上到呢間屋呢邊啦。咁我哋首先喺門口呢邊介紹入嚟，呢個係一個105方嘅3房2衛嘅一個戶型嚇，3房2衛。都係好受歡迎嘅，而且2個廁所咧都係座廁嘅。OK， 我哋入到嚟，哇！首先入嚟呢個最吸引啦，嗱，搖椅，試下坐喺呢度，平時係嘛喺度睇電視都得喎，好寫意嚇。咁呢套房咧3房2衛，之前咧業主都係租俾港澳人嘅。咁嗰個港澳人咧住得好少，都係一個度假房嚟嘅，所以你可以睇到咧，保養得非常之新淨啊！我哋過嚟客廳呢邊睇啦，嗱，呢啲客廳呢個梳化都係真皮嘅，黑色嘅，好實啊！即係自己買嚟好實淨嘅，坐落好舒服。嗱，見到仲有呢個電視。啱啱業主新買嘅65寸嘅電視係全新嘅，呢個夠大啦。如果中意翻嚟睇電視㗎，而且大陸呢邊咧都可以睇到香港無線台YouTube 嘅呢個明仔都會幫大家搞掂嘅，所以翻到嚟大陸無論係租樓定係買樓咧，都唔擔心睇電視網絡嘅問題嘅。同香港係一樣嘅，都可以睇到我哋嘅無線翡翠台包括啲海外嘅外國嘅台都有嘅。OK 啦，我哋大廳呢邊咧都有個冷氣喎，呢種櫃式嘅美的嘅3匹嘅，所以呢種空調咧好涼嘅。我哋成個大廳咧咁都夠用噶啦。好，我哋呢邊出嚟咧就係我哋嘅露台嚇。呢邊露台係西南向嘅，我哋依家係下晝3點幾，可以見到有陽光嘅。咁佢南偏少少西，所以唔驚會好曬。咁你有啲陽光入嚟咧，反而可以令間屋咧更加光線更加好。咁因為呢個係2樓噶啦，所以因為我都同嗰個各位觀眾講，依家中山嘅租樓非常之搶手啊，就有啲保養好景觀好性價比高㗎，都好快就已經係俾人租晒㗎啦。所以呢套樓嘅咧，咁缺點咧就係樓層唔夠2樓，但係咧佢整個保養咧同埋價錢咧係性價比好高嘅，2100蚊就可以租到3房2衛。其實我哋租樓咧，如果有7分滿意咧就可以㗎啦。因為我都知道好多觀眾咧，佢租樓係先想試下中山嘅生活啱唔啱自己，慣唔慣。咁1年半載之後咧，好多都會如果住得 OK 嘅，都會考慮買樓嘅。所以咧，各位街坊，如果咧你哋想試下中山嘅生活，咁你睇呢啲租樓咧有700分滿意咧就可以租噶啦，因為真係好難揾到100%滿意嘅樓嚇。咁呢間樓嘅優點咧就係佢戶型方正，105方3房2衛，性價比高，2100蚊嘅租金。咁佢缺點咧就係2樓樓層唔高，如果對樓層咧冇咁大要求嘅咧，咁呢間就可以考慮啦。OK。我哋繼續過嚟介紹呢邊咧，就係我哋嘅飯廳呢個拉出嚟咧4人台平時好多翻嚟都比較少煮飯嘅，咁入到廚房咧就係一個單開門嘅雪櫃，
啊，咁包括我哋嘅抽油浴巾啊，呢啲啊，爐頭啊，都係有嘅。啊，呢個上一個租客都會煮少少嘢嚇。咁佢仲有啲嘢，到時候會清理乾淨嘅，到時候會全部執好，再交樓俾租客嘅。OK， 佢有2個露台嘅，呢邊露台咧就係放我哋嘅洗衣機啊，同埋熱水器啊，就係喺呢邊嘅。啊，咁我哋呢個細露台望出去咧都係開揚嘅，有光線嘅。好，我哋介紹完廚房呢邊咧，再入嚟睇下房間啦。好，呢度就有個全新嘅鏡喎，見到嗎？好，我哋平時都可以照下自己嚇，全新鏡。OK， 入到呢度，首先呢個客房，呢個客房我開下燈先。OK， 全新呢個呢個床，連呢個都未拆啊！因為上一任嗰個租客咧，佢都係一個人住嘅，所以佢都係有啲房都冇用過。呢間房就係冇用嘅。嗱，衣櫃呢個衣櫃都係靚衣櫃嚟㗎，好實嘅。呢啲衣櫃 OK。佢3個房，每個房都有冷氣。咁呢個係我哋嘅廁所啦。呢個公衛都係3進式嘅乾濕分離，就好標準嘅嚇。咁呢邊咧第二個房嘅細房，呢個細4尺嘅床，跟住呢度冇擺衣櫃嘅，呢邊係冇擺衣櫃。咁同樣都有冷氣嘅，3個房都有冷氣。咁我哋最後睇下個主人房套房。嗱，入到嚟呢個主人房嘅洗手間，都係同樣3段式嘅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座廁。好，主人房，哇！呢個6尺嘅床啊，6尺嘅床，呢個床褥係偏軟嘅，鍾意瞓軟嘅咧，咁就呢張床哇，好大係嘛，好大嘅。跟住呢邊係南向，西南向。因為而家下晝咧，所以有太陽入嚟㗎啦。因為廣東嘅天氣咧都會有時會比較濕啲嘅，所以有太陽入嚟咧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同樣啦，衣櫃呢邊都係有衣櫃嘅，有埋嘅，包括我哋嘅床頭櫃啊都有啊。好啊，呢間房咧咁就係105方啦，3房2衛，租金咧最低就係2100蚊。咁佢仲有管理費咧係2個8一平方，咁105方咧，咁就係去到294蚊。OK， 如果係對呢間房有興趣嘅咧，咁就聯絡明仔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